喂，大家好啊！歡迎再次收睇 King Kong 呢個頻道。今集呢，就係示範一下買 2up 嘅過程。咁我親自示範啦。首先見到有個優惠啦，買5磅就有20個 free spin， 咁就係紐卡素對曼聯。咁唔好理啦，opt in 咗先。好，跟住出返去主畫面。咁今日呢係第32周嘅英超啊，有4場波嘅。漏咗講啊！今集呢記緊要睇到尾啊，因為呢最後呢我都會有啲伏線呢講翻，下集會講到 2up 嘅秘技啊。好，咁我哋去 Matchbook Zero 睇下嗰4場波相應嘅賠率先。咁如果大家嘅電腦有2個 mon， 或者你用一部電腦加個 iPad 呢，咁你就兩邊睇就唔使轉來轉去咯。嗱，咁順住睇啦，利物浦對韋斯咸 1.27 倍，咁喺 Matchbook Zero 呢去呢就 1.3 就1174，咁我哋即刻跳去個計算機啦，咁睇下利物浦 1.27 呢 1.3， 睇下值唔值租啦。咁我哋用翻我哋之前上一集講嗰個50倍嘅分水嶺啦，多過50倍就可以值得買。實際賠率你望一望呢，真係50倍多少少啦。咁再睇下韋斯咸先 ，back 佢就10倍，呢佢就1176。咁睇下啦，1.4幾1.5，咁即係75磅啦。咁都多過70，即係都多過50倍嘅。咁兩邊都多過50倍。咁OK， 我哋記住先。好，跟住第2場，車路士就對葉士域治1.221。咁 Matchbook Zero 就1.23，咁15點幾，咁基本上都唔使諗噶啦。1.22 1.23呢，你可以去計下條數，就應該幾靚嘅。以10磅為例，就用8P 就會贏到12磅咁上下，咁即係超過100倍噶啦。咁超過100倍呢，哇！咁我就不如買多啲20磅，咁賠率一樣啦，都係超過100倍。咁但係你付出呢，就係多1倍，變咗 16P。咁跟住簡單啦，去 Bet365 即刻落20磅，寫低佢先。跟住呢，跟翻嗰個 19.84， 咁place bet 做嘢，跟住呢度匿埋佢，搞掂。跟住第3場，狼隊對熱刺 ，OK 呢就255307，咁睇翻呢度先 ，back 佢就245287，咁出動呢個計算機啦，唯有嗱呢度提醒下各位啦。頭先我嗰場買1點幾倍，而家2倍3倍呢，我唔太介意嗰個 liability 嘅，因為好細嘅。但係去到6、7、8倍開頭呢，你就要留心啦。好，而家245255 39P， 咁贏就贏24磅咁上緊啦。咁都多過50% 嘅喎，即係都多過50倍啊。咁睇下熱刺啦，287，咁307，咁要 65P 嘅成本呢，好似爭啲喎，至少都要32，至少贏32、3磅啦。咁唔夠數，咁就簡單啦。我哋就去 back 狼隊20磅，跟住呢狼隊，咁找翻去篤翻個計數機先，245 255 20磅嘅話，我要呢1922，咁跟手跳翻出去 Matchbook Zero， 呢翻去啦。copy 翻1922，搞掂，兩邊都 confirm，
咁就搞掂晒啦。搞掂咗就去睇第四場紐卡素曼聯。呢場目測呢，兩隊嘅賠率嘅 spread 都唔係咁靚，不過我哋都篤下計數機睇下究竟唔靚成點。咁喺 Bet365 就 1.61 倍，咁Zero 呢就 1.67 厘佢。咁如果買20磅嘅話呢，就需要 72p 成本，但係贏翻嚟呢都係32磅，唔夠啊，72。咁睇曼聯啦，back 佢就5磅，厘佢呢就 5.64， 咁20磅要 2.27， 但係呢加埋兩邊殺晒都唔過100磅，咁即係低過50倍啦。咁我哋就放棄曼聯紐卡素呢場先。咁我哋翻返去之前睇到利物浦韋斯咸嗰場。咁利物浦 1.27 1.3， 韋斯咸呢 back 佢就10倍，但係呢 Matchbook Zero 嗰度呢仲跳緊嘅11、12咁樣跳緊嘅。咁我哋睇咗利物浦先，back 20磅成本就 46p， 如果贏呢就贏25磅咁上下啦，即係啱啱過50倍。跟手就計下韋斯咸嘅賠率啦。喺 Bet365 呢個賠率就10倍，咁我即刻去個計數機 ，back 佢10倍，厘佢11.97。呢度要睇幾樣嘢。如果 back 20磅韋斯咸，咁我哋成本要3磅 30p。咁如果中 two up 呢，我哋就贏到大約200磅，係個實際賠率大約係60倍，但你個 liability 就需要180幾磅。咁我就唔 back 20磅，變成10磅，咁個 liability 就減半，咁個成本呢亦都減半嘅。所以話除咗要留意實際賠率同埋所需要嘅成本之外呢，我哋都唔好忽視 liability 呢樣嘢。啱數嘅話呢，咁我哋就 back 佢同埋厘佢啦。咁大家就記住咯，我哋每日做 two up 嘅時候，其實就係計下買邊一隊波嘅實際賠率可以最高，同時間就留意翻我哋要付出嘅成本同埋我哋需要嘅 liability。好啦，到最後一場紐卡素對曼聯，咁呢場我哋頭先都望過，兩隊波都唔值得買嘅。不過呢，頭先我哋望過下，其實Bet365 呢今日係有個優惠嘅，買5磅就送20個 free spin 啊嘛。咁我哋個方向呢，就係唔係睇嗰個賠率啦，我哋就睇下我哋付出最少嘅成本可以攞到嗰20個 free spin， 究竟買邊隊波好啲？咁佢個 terms and condition 就係話至少買5磅啦。咁而個賠率至少係2賠1，即係 1.5。咁紐卡素 1.6 1.67， 咁10磅就要 0.36， 即係5磅嘅話就係 18p 嘅。咁付出 18p 就有20個 free spin， 咁每個 free spin 係 10p 嘅，咁都好值得去做啊。咁以個人嘅經驗嚟講咧，付出咗 18p， 其實如果佢俾到5個 free spin 我都試下會玩嘅。咁佢俾到20個 free spin 就更加唔使考慮啦，就一於去馬。好，但係去馬之前呢，我哋都不如望翻我哋如果買曼聯厘曼聯5磅嘅話，個成本幾多呢？咁成本係 58p， 咁就好清楚啦。如果我哋買紐卡素5磅厘埋佢，成本係 18p， 而買5磅曼聯厘佢呢，個成本就 58p， 咁梗係揀買紐卡素啦。咁因應我哋買呢一場波嘅目的，其實都係攞 free spin 啫嘛。以 two up 嘅實際賠率呢，我哋都唔係咁重要啦。我哋最緊要呢就係降低個成本。之後攞咗嗰20個 free spin 呢，就希望可以贏多過 18p 呢，
咁其實我哋就係成功噶啦。好，咁最後呢個賠率呢又改咗啊，咁最後我哋個成本係 15p， 咁啊仲好啦，細咗。好啦，我哋兩邊都 confirm 埋呢，就搞掂晒，買咗4場啦。有3場呢，就因為個實際賠率靚而買，而有1場呢，就係純粹為咗 free spin 而買嘅。最後呢4場英超賽事呢，真係有一場有一隊贏咗 2 up 喎，嗰隊呢就係葉士域治啦。嗱，我就買咗車路士啊，冇買葉士域治啊。但係其實我實際上呢，就有買到葉士域治嘅，咁我就用咗1磅 25p 嘅成本，就贏咗298磅 75p 返嚟，實際賠率足足有240倍啊！咁點做到呢？記得留意我下一集買 2 up 嘅秘技啊！唔好唔記得，頭先我用咗18p 呢，就攞咗20個 free spin 啦。其實呢，20個 free spin 我 expect 就會攞到1磅咁上下嘅，但係你最後見到我係贏翻係32p 啫，所以我再重複一次，千祈唔好賭錢啦。好，咁中意條片就 subscribe、share、like， 有咩問題就留 comment 俾我。下條片再見，拜拜。